獲獎，過嚟我哋側邊咧講一講獲獎感受啦。好啦，多謝大會長請回座，有請兩位得獎者過嚟講講感受啊！得，古卓文嚟啦，我哋嚟講講感受啦。首先好多謝 OMP 頒咗呢個獎俾我哋啦，咁就最佳舞蹈其實我都係負責去配合嘅，咁亦都係我身邊嘅文舞老師啦，阿東幫我去安排呢一首歌，令到呢一首歌嘅威力變得更加大嘅，所以而家將呢一個榮譽我而家俾阿東先嚟講緊。有請阿東講一講我哋得獎感受。多謝晒大家好多謝 OMV 頒呢個獎俾我哋，咁就好多謝 TVB Music Group 我哋喺拍攝嘅時候對我哋嘅照顧啦，咁就好多謝 Jerman 啦，我哋都識咗好多年，仲有我班兄弟係 Dexon 嘅舞團嘅朋友，仲有今年我哋都做咗演唱會啦，仲排咗 Follow Me 同埋 Oh Yeah 啦，咁喺呢度好多謝 Jerman 嘅 fans， 除咗支持 Jerman 之外，有支持埋我哋，令到我哋每次都演出都好開心嘅，多謝你哋 ，thank you。恭喜晒古卓文，亦都恭喜晒 dancer 團隊，恭喜晒。Thank you， 恭喜晒。好啦，恭喜晒，請回座，唔該晒。Thank you。好啦，啱啱咧，哇，好熱鬧啊！見到今日咧現場咧，我哋線上線下咧，大家都已經 ready 咧，就係迎接多個嘅獎項。因為跟住落嚟咧，將會頒發嘅獎項咧，就係關於澳門嘅喎。係啦。因為咧一個 MV 咧拍得